各位標迷，你哋好，又係我 No.7 Watch 豬仔，歡迎大家再次收睇我頻道啊！咁啊，嚟到夜晚嘅9點幾10點啊，今晚好忙啊，所以咧就一直咧都冇拍到片，咁直到差唔多而家10點鐘啊，先至可以介紹到今日推介。咁啊，呢一隻咧就係賤賣嘅 PRX。點解講賤賣嘅 PRX 咧？嗱，PRX 係咪唔好賣所以要賤賣咧？其實就唔係，係因為咧唔知係運輸嘅責任啊，定係話係我哋同事運輸嘅責任，定係話係真係外國嘅運輸嘅責任啦嚇。咁啊，豬仔一般都係用 FedEx 啊、DHL 咁喺國際公司嚟做運輸。咁但係咧，隻錶嚟到咧就撞花咗嚇，撞花咗少少，咁所以咧撞花咗一啲，咁所以咧呢隻錶咧就係本身係個錶迷訂購嘅，咁但係咧就大家都明白啦嚇，咁啊個錶迷就想要隻冇撞花到嘅，咁所以咧我就將呢隻價錢咧撳低咗嚇，撳到咧低過成本價錢啊，咁嚟介紹俾大家，咁睇下有冇錶迷咧就會唔介意，所以帶走佢嘅。好啦，咁啊睇下呢隻天梭嘅 PRX， 嗱全新錶嚟嘅隻錶嚇，咁亦都係有翻國際保用證啦嚇，有翻呢個國際嘅 warranty 嘅嚇，咁啊嗱呢隻全新錶有翻有效國際保用證啊，咁啊講緊 day 咗都係10日左右嘅啫，咁啊寄咗翻嚟咧，一直我都未得閒處理，就係咧佢真係撞花咗嘅。咁啊嗱打開俾大家睇先，其實就係呢隻35mm 嘅 shell 面啊，呢個背殼面嚇背母面嘅一個錶，咁啊全新錶撞花咗，咁撞花咗邊度咧嚇？嗱，如果唔介意嘅錶迷咧，就可以繼續。可以睇都得嘅，咁啊如果咧嗱講清楚先，係啦，咁咧所以咧就大家知道咧邊度花咗，咁好清晰好公道咁咧話俾大家聽。咁啊呢隻咧背殼面嘅35mm嘅天梭 PRX， 咁啊嗱錶殼上面咧呢個位置見唔見到啊？呢個位置係呢度有一個啄點啊，呢個位置見唔見到我手指甲指住個位置？咁呢個位置咧其實咧就撞花咗嚇，係啦，咁撞咗一點咁樣嚇，咁我就其實佢都有呢個外盒啦包住㗎啦，已經係，咁但係咧佢就冇獨立。有膠膜包住嘅，當時有膠膜包住個錶面嘅，咁但係咧就冇獨立包裝到嘅，咁所以咧我就唔知佢點樣冚崩咗呢一隻釘位喺呢個釘位，咁冇辦法啦，咁所以咧就唯有賤賣啦嚇。咁呢個35mm嘅一個錶頸啦嚇，咁啊再加上咗咧呢個背殼面嚟㗎，呢個係背殼面嚟嘅。咁啊其實佢香港嘅定價都去到5850蚊，咁今晚咧就會有一個超筍價，但係1001隻㗎咋，1001隻。咁啊嗱呢個錶咧就做咗格仔紋面啦嚇，呢個好似威化餅咁樣嘅格仔紋面啦，咁啊再加上咗天然紋路啦，做咗貝殼嘅 shell 嘅，咁啊寫住 PRX 嘅款式啦，跟住咧寫住 Powermatic 80嘅 Swiss made 瑞士製造嘅，咁錶冠嘅位置就擺咗喺呢個3時位置，同日曆槍一樣擺咗喺3時位置嘅，咁啊條釘嘅刻度再加上時分針都帶有夜光嘅，我 show 個夜光俾大家睇下先，再加埋佢用藍寶石玻璃錶面嘅，嗱天梭嘅 PRX 咧，其實老實講啊，一向都係咁受歡迎嘅，到而家都係咁好賣嘅嚇，包括最近期豬仔介紹玫瑰金啦嚇，都係咁好賣嘅。嗱夜光方面咧，時分針加埋刻度都帶有夜光嘅，而個錶冠咧就做咗一個拉推錶冠。嗱呢個錶咧做咗藍寶石玻璃錶面啦，防反射塗層啦，全不鏽鋼316L 嘅不鏽鋼外殼。成隻錶咧由於佢比較細隻啦嚇，35mm嘅直徑，咁但係咧佢隻錶咧個重量只係104個 gram 嘅啫嚇，咁100米嘅防水嚇，洗手落雨游水都冇問題嘅。咁錶冠上面咧做翻個啞身嘅一個磨砂嘅感覺啦，跟住咧有個 T 字咧做翻個光身嘅，咁啊代表翻天梭啦嚇，有翻個 logo 喺個錶冠上面。好啦，咁啊嗱錶帶方面咧就係做咗一條實心鋼帶啦嚇，做咗呢個拉絲質感嘅，條錶帶都幾有質感噶。好啦，錶扣嘅位置咧就做咗蝴蝶嘅對接扣。咁 show 俾大家睇下先，嗱佢做咗蝴蝶對接扣啦，咁上面都有翻天梭嘅 logo 喺度噶，寫住 Since 1853噶，寫住 Since 1853嘅。好啦，咁啊嗱呢個咧就係有半格調校，雖然冇微調窿位，有1粒同半粒調校啦嚇，1粒同半粒調校嘅。好啦，睇埋個錶底先咧，錶底咧就寫住咗呢個好啊 show 俾大家睇先。嗱錶底咧就寫住咗個陀片裏面咧都寫住咗天梭啦嚇，呢個1853啦，跟住寫住咗呢個Swiss made 啦嚇，瑞士製造啦嚇，寫住咗 stainless steel 啦，寫住咗呢個100米嘅防水嘅嚇。咁啊嗱天梭瑞士製造有埋快拆嘅嚇，錶帶上面咧有個呢度 ending 嘅位置有個快拆嘅一個快拆扣啦嚇，一個快拆扣嘅，咁啊方便咧，你其實可以喺淘寶又好啦，或者呢個
Parts.com 又好啦，都會揾到呢條標帶，有個額位嘅呢條標帶。咁啊，一體成型嘅標殼咧，再加上咗復古嘅細標徑。嗱，好多標迷咧成日都有個爭議性啊，講到天梭嘅 PRX 就係講到咧究竟係40mm好咧定35mm好咧？咁其實咧佢嘅35mm咧就比起一般嘅手錶嘅35mm大隻少少嘅個感覺，因為呢個標腳嘅位置咧有少少方角咁嘅設計啦。咁如果40mm嘅標徑咧，其實有啲標迷都大個嘅，咁佢有少少槓嘅喎。如果你嘅手唔係好粗嘅話，好似豬仔咁比較幼身嘅話咧，就會少少槓嘅。咁好啦，嗱，試下教下個手錶俾大家睇先。嗱，我哋向上轉動。上發條嗱，我自己個人咧就中意35mm標徑比較多啲嘅，因為我中意啲 vintage 嘅復古款咧，唔好太大隻我中意細隻嗰種感覺啊。咁啊，向上轉動咧，上發條嘅個手感咧就老實講就唔夠日本機芯好啊。譬如 Orient Star 啊、Orient 啊甚至乎4R 啊都係個手感上鏈嘅手感會比較好嘅。咁但係上鏈嘅手感咧就唔可以等於隻錶嘅質量啦，個機芯嘅質量啦。咁所以咧就上鏈手感還上鏈手感咁啊，試下校下手錶先嗱，校個時分針咧非常之好嘅手感，好質量嘅，好紮實嘅個感覺。好啦，試下校到6點零鐘附近嘅位置。咁啊，天然嘅背霧面咧望落去咧，再加上格仔紋面咧，幾靚仔啊，幾有質感啊，成個錶盤度。好啦，咁啊試下半格校個日曆槍，剔起個半格，校個日曆槍。一格一格跳嘅，嗒嗒聲嘅。我試下校埋呢個天梭嘅 PRX 咧嘅 Powermatic 80機芯，佢嘅自家機芯咧，除咗80小時動力儲能之外咧，嗱佢有快跳日曆喎。頭先一扭過12點咧，嗒一聲就即刻跳到2，好有力啊！跳日曆嗰個手感都好好。好啦，咁啊校完晒啦，我哋撳翻入去一個拉推錶冠。好。咁嗱，呢個貝殼面啦，再加上咗呢個格仔紋啦，好有質感嘅一個錶盤。咁啊，試下戴上豬仔14.8 cm 嘅手環先。嗱，復古嘅天梭 PRX， 咁啊呢個價位咧就無敵㗎啦，因為咧冇辦法啦真係賤賣蝕錢㗎啦，我係聽真係。低過成本嘅一個售價嚟嘅。嗱，一般咧豬仔而家咧同標迷訂呢隻手錶咧都要4700到蚊啊，4780左右嘅4700到睇 currency 啦去到4700幾蚊嘅。咁啊坊間咧呢隻錶冇折㗎，講緊係專門店款啦，5850蚊嘅5850蚊嘅定價。咁豬仔有個超筍 offer， 嗱足80小時嘅動力儲能，同埋咧好多時用過天梭 PRX 都會俾佢好評喎。點解咧？就係佢嘅時間準確度都相當之高相當之高，同埋儲能時數咧真係足80個鐘嘅。嗱，老實講，其實咧戴上手咧，如果粗用就唔係好覺嘅即係嗰點就唔係好覺嘅。咁但係如果你話刻意 focus 佢，當然見到啦都係見到嘅，實質係咁嗱，豬仔推介賤賣價幾多錢咧？呢隻天梭嘅 PRX 咁有一點嘅撞花咗咁啊3988 3988 3988嗱，平絕通街㗎，坊間。而家一般都要賣到5000蚊樓上嘅5000幾蚊嘅咁你去啲大 AD 嗰度咧，背霧面佢都冇添嘅分都冇貨嘅。講緊係要去專門店係冇折嘅咁啊，如果知道嘅標迷咧去過試過戴過問過就知道㗎啦。咁所以咧豬仔呢個價錢咧就真係冇得輸嘅。咁如果你唔介意嘅標迷有一點嘅，真係想買嚟粗用嘅話咧，抵地平玩嘅話咧，呢一隻就啱晒你。亦都有翻原裝盒說明書保用證有效嘅國際保用證，甚至乎喺香港任何一間天梭專門店啦，甚至乎世界任何一間天梭專門店都做到保用嘅。好啦，咁啊講到呢度啦，究竟幾多錢先呢個係2年保用嘅幾多錢呢呢個白色嘅珍珠背霧面天梭嘅 PRX 3988 3988 3988哇，好難有呢個價錢嘅，真係蝕錢先做得到啦。咁瑞士製造嘅全瑞士製造嘅。好啦，中意隻錶嘅你咧，心動嘅你唔好猶豫啦，盡快揾豬仔落單啦。咁1001隻啫，全新錶嚟㗎，仲要係 day 咗10零日左右嘅啫day 咗10零日左右嘅啫唔係好耐嘅啫因為真係全新錶嚟嘅。咁但係因為寄到翻嚟啦，同個錶迷訂購咁光嘅折射下咧，其實咧呢個背霧面咧就會呈現唔同嘅顏色啦，再加上佢格仔紋嗰個 dial 咧好有質感咁如果你都想玩翻一隻嘅話咧，心動嘅你盡快揾我啦，呢隻3988絕對超筍價。好啦，我哋下集見啦，拜拜。